Hi， 我係 Elizabeth 周靈珊，就嚟情人節啦，等我教你整一個好似喺出邊買咁樣嘅朱古力蛋糕啊！咁喺呢個 video 入邊咧會分兩 part 嘅，第一 part 咧我哋先整咗一個兩層嘅蛋糕，第二 part 咧我哋就會整一個朱古力漿，就係攞嚟放喺個蛋糕嘅中間啦，同埋個面嗰度嘅。然後我哋就會有一啲raspberry 咧放喺面嗰度做裝飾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你要做咧就係將個焗爐預熱去150度。第二樣嘢咧，我哋就要預備2個6寸嘅焗盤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就要將啲油倒落去啦，大概係1茶匙度啦。然後咧就將佢掃喺成個盤嗰度，跟住咧就放個牛油紙落去啦。然後側邊又係喎。OK， 咁就會有2個啦。我就見到咧有啲人將我個藍莓芝士蛋糕個食譜咧就 share 咗出去，但係咧就好多人都問咧點解會係6寸咧？我屋企個盤得8寸。呢個蛋糕即使我係改良咗個卡路里，用少咗好多糖啊、油啊之類咧都好啦。呢個蛋糕事先聲明，仍然唔係食咗你會好瘦㗎，只不過係有陣時即係過下節咁樣，大家開開心心咁嘅咋。所以每次我整呢啲甜品咧，我都係整6寸，一家4口一人一嚿咁樣，一日開開心心就得㗎啦。唔好成日走去整一個8寸，跟住要自己哇塞晒落去。好多時啲人就年頭就想減肥，然後年尾就點解會重過年頭嘅咧？咁你就要自己去控制下，喺煮之前控制咗個份量，咁你食晒佢，你都會得心安理得㗎嘛。咁然後我哋而家要做嘅咧就睇下啲材料先，就有4隻蛋啦，呢個係白砂糖啦、雲呢拿香油啦。乾材料方面咧，你就會需要一個中筋麵粉、一個鷹粟粉、可可粉，同埋呢度有啲鹽喺度㗎。另外我哋就要需要少少油嘅。然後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啲乾材料咧過咗個 sieve 先，將個麵粉咧放落去啦。另外就有個鷹粟粉，仲有個鹽啦，落唔到去。跟住有個可可粉，然後咧將佢 sieve 咗佢。OK， 跟住咧放埋一邊，我哋陣間先用佢嘅。咁然後呢度咧就要開始處理個蛋啦。我個份量嗰度咧會寫咗係4隻蛋200 gram， 即係咩意思咧？因為每隻蛋嘅大細都唔同㗎。我試過最高紀錄打到一隻蛋出嚟咧，佢有成70 gram， 最低紀錄咧得42 gram。咁個偏差之間咧，絕對會影響你個蛋糕嗰個即係你個製成品嘅。因為 baking 真係一個好似啲 science project 咁嘅咋。咁所以通常咧，我打完蛋之後咧，我會量下佢究竟有幾多。咁我今日咧就得到228 gram 嘅蛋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可以點做咧？就首先將佢打開咗佢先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將多咗嗰啲咧，剝翻佢出嚟，量翻佢。OK， 咁呢個我陣間炒咗佢哋食。然後就將個糖咧倒落去你嗰個蛋漿嗰度啦。輕輕攪攪佢啦，然後咧就預備1煲少少嘅水，大概係咁多就夠㗎啦。我哋就將佢開細火，見到佢開始有呢啲咁嘅泡泡之後咧，我哋就將成碗蛋咧放上去啦。你個蛋底你個碗底啊，係唔可以掂到啲水㗎嚇。我哋就一路攪佢，一路煮佢。呢個方法咧就叫 double boiler， 我哋就只不過係要將個蛋漿咧煮咗佢暖暖地，即係話你篤隻手指落去咧，佢會好似體温咁樣，唔會太凍，亦都唔會覺得哇熱到抽筋，咁就得㗎啦。記住一路煮要一路攪，如果唔係呢啲蛋會熟㗎。
咁我呢個咧，因為我個火比較猛，我就煮咗3分鐘就得啦。如果你係用嗰啲雙頭爐咧，開最細嗰個火咧，有時即係天氣冷咧，我都會要煮成5分鐘㗎。咁你自己一路攪佢，一路揾隻手指去即係感受下佢個溫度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就會將佢放落去我呢一個攪拌機嗰個碗嗰度先。你睇到佢而家係好少啦，同埋咧個蛋漿咧係咁樣嘅顏色嘅。咁如果你有我呢一啲嘅 stand mixer 咧，你就用呢個 whisk 嘅 attachment 啦。如果你冇咧，用手揸嗰啲都一樣得嘅。或者如果你手力真係好夠咧，你可以自己用手打啦。咁我而家咧就將佢放咗落去，然後就開最高嗰個速度打佢5分鐘。OK。睇唔睇到佢而家脹大咗好多啦？同埋咧，當你咁樣掟佢落嚟嘅時候，見唔見到佢唔會仲係有條痕喺度啊？我哋要去到呢一個狀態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如果你發覺佢跌翻落去嘅時候咧，係會好快就沉翻落去個蛋漿嗰度，即係話未得嘅。咁而家我哋咧就落埋個雲呢拿香油啦。咁然後就放入去咧，攪多佢1分鐘。我而家只係將佢咧轉落去個玻璃碗嗰度，等你睇到我陣間做啲咩嘅啫。睇唔睇到啲蛋漿咧跌落去嘅時候，佢唔會沉咗落去，唔見咗條線啊？呢個就叫做 ribbon stage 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會將個麵粉啊，呢一個乾材料咧，就放落去呢一個蛋漿嗰度，就攪勻佢。我哋會將個乾材料咧分3次落嘅。咁攪嘅時候咧，個手勢就要咁啦，沿住個邊插落個底嗰度，咁樣一下，咁樣第2下，唔好走去咁樣發咁樣攪佢，你啲空氣會冇晒㗎。我哋係唔想佢啲空氣唔見晒。大概係10下左右之後咧，你應該見到啲麵粉嗰啲全部都唔見晒之後咧，我哋就落第2次粉啦。又係一樣咁啦。睇唔睇到個顏色已經同頭先咧再深色咗啲啦？然後落埋最後一次啦。同埋攪嘅時候咧，記得嗰支 spatula 咧要係去到個底喎，因為好多時咧嗰啲粉係會沉晒落底㗎。如果你淨係喺個面嗰度撩下去咧，你陣間就會發現有一堆粉喺個底嗰度，咁你又要再攪，咁啲空氣咧就會好快冇晒㗎啦。咁就差唔多啦。嗱，你睇下我將佢插落去到底嗰度，攞上嚟，唔會再有麵粉㗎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將佢攞少少喺另外一個碗嗰度，咁就將個油咧，最後一個材料啦，就倒落去，然後咧就開溶佢，再將佢放翻落去，之後就再攪翻溶佢啦。然後我哋就將呢個粉團咧放落去2個焗盤嗰度啦。咁為咗防止你嗰個蛋糕一邊就即係一份咧就會厚啲，一份咧就薄啲，我建議你哋放嘅時候最好量一量佢，兩邊平均啦。好啦，我每邊咧就放到165 gram 嘅粉團嘅。咁然後我哋整完之後咧，就喺放入焗爐之前，輕輕燉一燉佢，見唔見到上面啦啲 bubbles 咧爆啊？因為我哋唔想佢焗嘅時候咧
會係膨脹跟住裂開啊，所以要做呢一個步驟嘅。咁然後而家咧就放入去焗爐嗰度啦，就焗佢18分鐘。18分鐘之後咧，個蛋糕就焗好咗啦。我就俾佢放喺呢啲架上面咧，等佢涼翻一陣，就俾我即係涼到佢可以我手就咁掂落去都唔會辣手啦。咁你睇下咧，佢咁樣撳落去咧，佢會彈翻上嚟嘅就為止得㗎啦。攞咗出嚟之後咧，就將啲牛油紙掹走晒佢啦。咁我哋咧就攞啲百利甜酒搽上去個面蛋糕面嗰度。OK， 差唔多。OK， 搞掂。咁然後咧就由得佢擺喺度，等佢吸晒啲百利甜酒先。咁我哋而家咧就開始整個朱古力漿啦。咁你需要嘅材料咧就有一啲忌廉啦，呢個又係百利甜酒啦，有啲切到碎晒嘅朱古力。我用緊牛奶朱古力同埋純朱古力嘅呢個 combination 咧，出到嚟就唔會太甜，但係亦都唔會太鹹啦。咁然後就將個百利甜酒倒落個忌廉嗰度。咁個忌廉咧，我哋就要煮熱佢嘅。你可以放落去個煲嗰度煮佢，或者我就咁放落去微波爐算啦。我就會每30秒叮一次，即係每次叮30秒。咁然後咧出到嚟就睇下佢滾未。如果未滾咧，就再叮多30秒。見唔見到佢有啲泡泡啊？咁樣就得㗎啦。我呢度咧就叮咗佢1分鐘30秒，即係叮咗3次30秒。咁然後咧就將啲朱古力咧全部倒晒落去啦。我哋就會用個 cream 嘅熱力咧去溶咗啲朱古力佢。由得佢咁樣啦，我哋等佢1分鐘左右，俾啲cream 咧令到嗰啲朱古力溶咗先，我哋先再攪佢。咁然後咧就開始輕輕攪佢。記住又係咧，支 spatula 要掂到個碗底，唔好狂攪佢，因為我哋唔想攪太多空氣入去啊。OK， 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滗5湯羹出嚟放入雪櫃。好啦，個朱古力漿咧部分咧已經雪到佢係咁樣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搽上去個蛋糕嗰度，攞2/3出嚟啦。你可以用把刀搽就得㗎啦，好似搽麵包咁樣。然後咧就將佢掃平佢啦。OK， 掃到佢平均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將另外一份嘅咧就反轉佢。然後放上去，跟住個邊位咧，你見到佢中間有罅咁啊，好似個漢堡包咁咧，我哋就唔要咁樣，我哋就揾啲朱古力咧抿翻落去，等佢補翻啲窿啊。做多個俾你睇，咁就得㗎啦。然後抿晒上去之後咧，我哋就攞個刮刀或者攞把刀啦，輕輕咁樣咧掃翻平個邊嘅啫。個側邊搞掂好咗之後咧，應該你就剩翻乜嘢都冇㗎啦。我呢個咧份量係啱啱好嘅。因為我整咗20幾個，為咗簡化個步驟俾你睇。咁咧，跟住我哋就要去上個面個朱古力漿啦。話說咧，本身我又想教你一個靚啲嘅方法，但係就要用到刮刀啊，同埋個轉盤嘅。咁我諗下咧，就不如俾你哋投票啦。就喺 Facebook 嗰度咧，我搞咗個投票。點知咧一面倒，大家都話想揀一個寧願用多啲朱古力，但係簡單嘅方法。咁所以以下落嚟咧，大家都會見到一個好覺得咦點解會咁㗎嘅片段嘅。咁你就需要咧下邊放一個大碗，將個蛋糕放喺呢個架嗰度啦。咁呢個朱古力漿咧，如果你擺耐咗之後，發覺佢咦點解好似硬硬地咧，你就放翻入去微波爐嗰度叮翻去10秒。如果都仲係硬咧，又叮多去10秒。每次出嚟攪下佢，佢要係咁樣嘅。呢啲就見到開心啊！
咁跟住我哋就會將呢個朱古力漿直接倒落個蛋糕嗰度。通常咧，我就會將佢先倒一半先嘅，倒喺個中間嗰度啦。就喺中間呢個位咧，將啲朱古力漿撥過嚟，撥向四邊，就俾佢留喺側邊嗰度。然後留到咁上下咧，就將其他嗰啲全部倒晒落去啦，又係喺中間啦。然後就睇下佢啲狀態流成點啦，我哋咧就開始將啲側邊冇朱古力嘅咧，就撥一啲落去俾佢啦。咁如果你發覺個面開始好似唔係好平咧，你就輕輕掃翻佢咧，但係就唔好掃得太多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啲朱古力漿就唔靚噶啦。好啦，由得佢咁樣擺喺室溫嗰度，直至到個面頭咧，你見到佢摸落去佢唔再黐手咧，咁我哋就可以攞啲 raspberry 去裝飾啦。如果擺咗10分鐘之後咧，開始見到啲朱古力咧個底咧，佢唔再滴落去，即係佢開始硬咧，我哋就將佢刮翻走佢，然後就攞個呢啲咁嘅鏟咧，或者刀都得，大把啲嘅刀啦，由個底嗰度拎起佢啦，將佢移過少少。咁樣做嘅話咧，陣間你再攞個蛋糕出嚟咧，佢就唔會個底有啲朱古力喺度整爛咗佢。跟住咧，我就而家攞佢出嚟啦，要好小心啊！呢個動作，如果唔係，你整個蛋糕就係咁拜拜噶啦。係大功告成。然後我哋就會攞啲 raspberry 咧去裝飾佢啦，盡量揀翻啲差唔多大細嘅啦。你哋唔好走住啊！片尾咧，我就會教你點樣將頭先剩翻嗰啲朱古力漿咧，整一個呢啲你喺街嗰度買好貴嘅松露朱古力 truffles。咁你就可以咧，除咗同個情人食個蛋糕之外咧，仲有啲朱古力可以攞嚟食啦。咁點樣譬如如果你唔係想成個咁樣請人食啊，或者你甚至乎想帶翻公司俾同事食咧，你可以有個咁樣做法嘅。通常我就會將佢切6件啦，細細件咁樣咧先矜貴嘛。切蛋糕嘅時候咧，一刀切落去，果斷，唔好喺度鋸，唔靚噶。跟住咧，就揾塊毛巾或者廁紙啦，抹咗啲朱古力漿佢。然後就準備一個呢啲咁嘅紙嘅muffin tin咧，我哋將佢壓平咗佢，就剷一件蛋糕出嚟啦。放上去之後咧，就摺翻佢少少，咁你就會有一件咁樣嘅蛋糕可以帶翻公司請人食啦。我而家就請自己食先啦。不枉我抌咗差唔多3個月時間，試咗20幾個版本俾佢。個蛋糕好軟啦，同埋咧個朱古力漿配合落去咧，再加埋百利甜酒咧，食落去你會覺得有陣好香嘅朱古力味。然後但係個朱古力又唔太甜喎，有少少苦苦地，但係嗰個可香味係好濃啊！呢個蛋糕咧整完即刻食係會最好味嘅。如果你話你食唔晒咧，包住佢啦，然後放入雪櫃嗰度，可以擺到2日嘅。但係我建議就攞出嚟之後咧，你就唔好即刻食，俾佢擺翻喺室溫大概10分鐘咁樣咧，佢會好食啲嘅。咁記得留翻喺片尾，我教你整呢個 truffles 喎。如果你唔睇嘅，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拜拜。
而家我哋就開始整個 truffle 啦。頭先滴落嚟嗰啲朱古力漿咧，收晒佢啦，放喺個細碗嗰度，然後放入雪櫃雪翻佢半個鐘，等佢咧硬晒之後咧，撳落去完全硬晒㗎啦。咁我哋就將佢咧剝少少出嚟，大概係一茶匙咁多嘅份量啦，就喺個手嗰度搓佢一個波，然後就預備啲可可粉掉佢落去。將多咗嘅咧就掟翻佢出嚟，然後咧放喺一個靚啲嘅呢啲咁嘅唔知叫咩嘅嗰度啦。呢個動作咧你要做得好快㗎，因為啲朱古力始終會溶㗎嘛，同埋你嘅手咧係冇辦法避免地一定會污糟㗎啦。但係就唔好掉咗啲朱古力漿佢啊，好嘥啊！咁就得㗎啦。然後你就可以揾個盒仔又好，或者咩都好啦，裝得佢靚靚地，就同你個情人一齊咧品嚐埋呢個。另外，如果你發覺個朱古力就咁食嘅話有啲甜啊，或者我想加多啲味落去又得唔得咧？你譬如可以落多少少酒啦，落多少少百利甜酒啦，或者係落啲橙皮落去啦，跟住撈翻佢，然之後先放入雪櫃嗰度雪啦。總之你自己 creative 啦，你喺出街食嗰啲 truffle 有咩味道，或者你面頭你唔落可可粉啦，你亦都可以落一啲果仁落去嘅，碎咗嘅果仁啦。咁就咁啦，份量去翻 lively.com.hk， 情人節快樂啦！咁多位，我哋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